早晨啊，大家！今日係元旦2026年1月1號，新年快樂，Happy New Year！祝大家新年都係可以心想事成、身體健康，日日都開開心心。今日元旦啦，會同媽媽去深圳食魚。咁而家就係啦，咁而家就嚟到元朗站啦。咁陣間就坐 B1過去口岸。今日嘅 OOTD 係咁。未夠鐘，嚟大家樂飲杯嘢先，一路飲嘢一路等夠鐘。依家我哋坐 B1去福田口岸。依家我哋嚟到福田口岸，今日都多人好似過關用咗大概10分鐘到，唔係好多人，都 OK。依家去坐地鐵。依家我哋嚟到福田口岸地鐵站，跟住我哋要坐一個站去到福民站落車。咗福民站啦，跟住我哋而家要去揾出口去食魚啦。上 lift， 福民 C 出口，淘米撈。年老品牌，荣获3年荔枝榜。好，要咗呢啲。我哋喺福民去會展中心，去皇庭廣場行街，食完魚啦，超好食。呢度就係皇庭廣場，好多嘢食啊，好多人。就拍到咁多。